淨只係即係見翻啲舊年嘅朋友啦，前年嘅朋友，有啲得過獎，今年可能冇得獎，但係都有參加，有啲有受益嗰啲。即係醫生所講嗰啲，我相信大家咧係不停都要好似我哋反思咁樣諗一諗，點樣先做得到啊？即係好抱歉咧，即係喺呢方面咧，我第一次聽到梁醫生叫我減肥咧，就係最近呢幾個月。咁我都覺得，如果梁醫生都觀察到我係要咧，都應該係即係自己反思一下。有好多時我哋就係即係教書咧，識講唔識做，因為我成日都不停提醒自己，我係老師，我應該要識做。我呢個嘅活動咧，其實正正係已經係第6屆啦。咁我哋其實都好高興嘅。我哋開頭做，我相信阿 Moon 咧花費咗好多時間、好多嘅精力去諗呢個構想。其實信心都係見步行步啦嚇，做得到做。維持好6年咧，真係唔簡單。咁都係佢嘅帶領之下咧，個團隊係非常之積極喺呢方面。咁其實可以見到啲品牌越多，尤其是一啲老嘅牌子出現啦。因為最近我去過蘇州六神苑嗰個原產地，你見到入邊嘅設計入面所講嘅嘢啊，同埋嗰個理念咧，其實真係對我哋而家甘肅嚟講咧係非常之有用。當然你一諗起六神苑，仲有幾百粒嗰啲新西蘭嗰啲嘢，又唔係嘅，佢有好多其他嘅調理身體啊，喺康養方面咧係做咗好多嘅工作。咁所謂嘅藥食同源咧，其實嗰度咧係好多嘢可以學得到。咁我哋都已經見到啦，嗱有呢個驅風油啦、維酸糖啦，有好多呢啲咧，其實老人家咧聽過，好細家年青嘅時候都用過嘅。咁如果將呢個品牌再推翻出嚟咧，尤其是你見到好多都重新包裝啊，唔係好似一定要懷舊式嘅包裝咧，佢嘅好多人都有興趣嘅，即係都係希望用埋實時用，年青人都用嘅。其實我都見到年青人用白花油嘅而家，係咪即係？以前人講白花油係老人家先用嘅啫嘛，輪車攞嗰時搽咯，係嘛？咁其實唔係啊，因為好多呢啲係我哋相信喺某個程度上咧，我呢個活動係推廣到出嚟，有好多人都留意。我想買一啲健康產品，買啲嘢咧，呢個品牌可以攞個獎嘅喎，起碼加咗個信心，一個參考嘅資料。我哋只需要成為呢個參考嘅指標咧，就應該攞一個推廣呢個健康產品獎。所以方面咧。打個機會，多謝阿 Moon，真係勞功高幫我哋搞呢個活動，咁多謝大家極力嘅支持，尤其係梁醫生同埋盧醫生，梁醫生都唔係第一次嚟，梁醫生又唔係第一次嚟，就證明我哋呢個活動係值得嘅，就多謝大家，多謝。